釀蟹蓋。嗱，呢啲呢唔係麵粉，係麵包糠。嗱，麵包去咗皮，切片啦，咁乾製咗之後呢，就磨碎佢。嗱，顏色係亮白嘅呢，就係靚貨噶啦。唔淨止愛嚟炸豬扒喎，釀蟹蓋啊都好鬆化噶。嗱，上一次呢，我就教咗大家點樣拆蟹肉啦，咁然後呢，就同一個洋葱、乾葱咁樣炒咗，咁跟住呢，就係做咗呢一個白汁蟹肉啦。其實呢，用翻呢一個白汁蟹肉呢，可以愛嚟做呢個釀蟹蓋噶喎。嗱，做法呢，首先呢，我哋拆蟹嘅時候呢，就將個蟹蓋呢係留翻嘅喎。嗱，我哋沖乾淨水之後呢，啲蟹蓋呢，我哋呢係要浸住個水嘅，以免呢佢呢係變得太乾。個蟹蓋呢，我哋要去嚟收邊啦。咁收好咗個蟹蓋呢，我哋沖乾淨咗佢之後，咁我哋呢就唔使係索乾水嘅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喺呢個蟹蓋嘅裏邊呢，係要灑晒呢個麵粉，咁然後呢係拍走多餘嘅麵粉之後呢，我哋呢就係用一把小刀咁樣呢，係將呢啲蟹肉呢係釀入去呢個蟹蓋。嗱，去到8、9成滿就得㗎啦，就唔好太滿啦。嗱，喺呢個蟹蓋呢，喺蟹肉嗰邊呢，我哋呢係撲滿呢一個麵粉啦。嗱，記住呢，唔好有地方係冇撲喎。如果唔係嘅時候呢，嗰啲地方好易呢就會炸窿㗎啦。咁跟住呢，將一個日本嘅麵包糠啦，就放喺一個碟裏邊。喺另外一隻碟嗰度呢，我哋呢就係打蛋啦。咁發勻咗佢之後呢，係加水。我哋呢就將蟹蓋呢喺有蟹肉嗰邊。咁首先呢，就浸入呢個蛋水，然後呢，就立即呢就放入去呢個麵包糠嗰度。嗱，跟住呢，我哋再浸一次呢個蛋水，然後呢，又再撲呢個麵包糠。咁然後呢，就係拍走呢係多餘嘅麵包糠之後呢，我哋呢就係燒熱啲油啦，油溫呢去到170度嘅時候呢，係將呢個釀好嘅蟹蓋就擺喺一個細嘅罩喱仔裏邊，滲入去呢個油裏邊。嗱，蟹殼向下，肉呢係向上嘅。咁我哋呢就即刻熄火，咁然後呢就係浸呢一個蟹蓋呢係3分鐘，咁咧直至到呢蟹肉裏邊呢係全部係熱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呢就開翻火，就係將個火力呢係轉猛，咁呢直至呢我哋呢將啲油呢係逼晒出嚟，咁我哋呢就係熄火就可以呢係上得菜㗎啦。